大家好，我係合心點心店嘅阿明。我喺呢行做咗有10幾年，今日我要教大家做一道大人細路哥都中意食嘅港式酥皮蛋撻。撻皮嘅材料分為2部分，第一部分嘅油心嘅材料有565g 白奶油、410g 麵粉、125g 雪牛油。第二部分嘅水皮材料有450g 麵粉、40g 糖、65g 雪牛油、150g 清水、2粒全蛋，仲有10g 吉士粉。我哋依家就開始做蛋撻啦。首先，我哋先嚟做油心，將油心材料加落，攪拌均勻。油心呢部分嘅材料一定要攪拌均勻，咁樣我哋正可以做得出有層次口感嘅酥皮。至於呢個白奶油，你哋去 Bakery 你就可以買得到，但係你哋千祈唔好攞煮菜個菜油啊，唔係嘅話就做唔到啊。OK， 油心睇好好，我哋就刮落個盤。之後鋪平咯。油心呢部分我哋需要雪一個15到20分鐘，之後我哋正可以接下一個步驟。接落嚟，我哋依家做嘅係水皮部分。我哋依家將所有嘅材料加落，猜勻咯。最好係猜到佢有多少根根地，唔係嘅話，等陣你哋攞出嚟接酥嘅時候就會比較艱難接。水皮依家猜好好，我哋又可以將佢鋪上油心上邊啦。水皮做好之後，我哋又可以將佢放喺油心上邊雪一個45分鐘，之後就可以攞出嚟接酥啦。OK， 我哋依家接酥嘅時候，灑啲粉喺台上，就唔會咁容易黐台啦。呢個酥皮其實係需要接3層，你正會有層次感。你烘出嚟，你就會睇到一層層噶啦。
正式嚟講，如果你哋手腳比較快嘅人，係唔需要再掟去雪櫃雪一個半個鐘。如果係比較慢嘅人嘅話，因為點解要放落雪櫃雪45分鐘到30分鐘？係因為驚佢入邊嘅油芯會融化，你抌嘅時候就好艱難抌，亦好艱難吸出嚟㗎啦。至於你哋接咗3層過後，你哋又開一個大概咁樣嘅形狀嘅 size， 個厚度大概係0.3個 cm 咯，烘出嚟就會比較有層次感。但係如果你哋烘得比較薄啲嘅話，或者可能你哋抌到0.1個 cm 嘅話，烘出嚟就唔會有層次感。我用嘅毛係大概係8 cm 到9 cm 左右啦。我俾大家嘅份量係可以做出嚟有40片嘅撻皮咯。至於部分嘅撻皮，你哋係唔想嘥英同埋唔想掉嘅話，你哋可以再吸個蛋撻皮咯，但係就唔會有層次感咗。至於撳落去毛嗰邊，你哋唔需要太過出力，先放落去毛入邊，撳一撳個中間，然之後慢慢輕輕咁樣撳旁邊就得㗎啦。你唔需要太過出力，你太過出力個層次感就會俾你哋撳走晒㗎啦，亦會黐手指。至於呢個蛋撻皮，我本人建議大家係先放落雪櫃，吸咗放落雪櫃冷凍一個30分鐘左右，正攞出嚟再撳落去個毛嗰邊咯。唔係嘅話，佢就會黐手。呢一份嘅份量撳出嚟有40份嘅撻皮啦。對你哋嚟講，一下烘晒40份係比較艱難啦。咁樣我建議大家嘅就係你哋要食幾多，你哋就攞幾多出嚟走雪，退冰咗個好，你哋就攞去烘咯。可能今日要食10粒，聽日要食20粒，或者後日要食多一個10粒都得嘅。係冇講你哋只可以一個星期入邊要食晒，係唔需要嘅。係睇你哋大家要食幾多粒就攞幾多粒出嚟烘咯。至於毛嚟講嘅話，因為我哋自己做生意嘅係會用到呢啲用完再翻用，因為佢係鐵嘅。對於你哋嚟講嘅話，屋企式嘅話，你哋可以去買一個aluminium嘅撳落去，烘完咗就攞去掉咯，唔需要再翻用。最重要嘅一點，大家一定要記得，呢一份嘢呢個蛋撻皮一定要收喺雪格入邊。唔得收起好似菜櫃入邊啊，或者放喺出邊，唔係嘅話，呢一份嘢就你哋咪白做噶啦，因為會發毛同埋會化水啦，所謂嘅啲油嗰啲油芯入邊會變到好油啊，或者係唔得再烘咗。好，今日我哋就準備一個12份嘅蛋撻啦。咁樣首先呢一家我哋又要去準備一個蛋液啦。咁樣至於呢啲蛋撻皮，我哋先放喺雪櫃冷藏一下先。等我哋搞掂咗我哋嘅蛋液，淨攞翻出嚟倒落去咯。好，依家接落嚟我教大家做嘅就係蛋撻糖水咯。我哋用嘅材料有6粒雞蛋、150g 糖、90g 嘅花奶同埋300g 嘅水。首先，我哋將個水同埋個糖去煮溶咗先，煮溶咗過後就要放喺嗰邊冷凍咗過後，正可以打個蛋液同埋個花奶落去攪勻佢啦。
唔係嘅話，如果你熱熱咁樣放個蛋落去，就會變水蛋㗎啦。我哋依家嘅糖水亦都冷咗啦，我哋又點樣去攪拌佢咯？首先將個蛋打落去先咯。再加埋落去嘅花奶就可以攪拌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搞掂咗呢個蛋撻糖水，我哋又要攞去隔咗佢，隔咗出嚟嘅蛋撻，你看出嚟正會滑嘅。蛋撻水依家搞掂咗啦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倒落去嘅蛋撻模入邊啦。我哋依家嘅雞蛋糖水倒落去個模嗰邊，大概8分滿左右就可以㗎啦。我哋依家就可以攞落去亞溫入邊烘啦。烘呢個蛋撻嘅溫度上下係250左右咯。至於你哋屋企嘅話，你哋需要係自己去衡量一下嘅溫度，因為每一個人屋企嘅亞溫都唔一樣。烘大概係10分鐘左右，呢段期間你哋需要注意一下咯，唔係嘅話好容易燶啊。呢個就係我教大家做嘅港式酥皮蛋撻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啦〜